有啦，Iris 講中文英文㗎。中英都得。How are you, Iris? You asked how are you, Alice? My logic and cognitive functions are normal. 我都話我啲英文唔得㗎啦。喂，你嚟啊！我諗呢度最年青有為。嚟褪過嚟俾你。係嗱，你撳呢個啊，講啦。How are you? You asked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Every 哎呀，我又撳停咗。哎呀， you asked How are you？ you asked Yahoo. 哦，佢要當優佢加嗰個係你你要對近少少啊。Person who is not very intelligent or interesting. 咁樣串我係嘛？唔得喎咁樣。By Jonathan Swift. 3 colon a widely used search engine for the web that 你 finds 哋唔好咁無聊啦，我會講啲真係好報得貼嘅嘢。 係 finance. OK。I want a massage。咁敏感嘅嘢你都講嘅你。You asked I want to massage. 哇係哇係。A massage school is a great place to go for an inexpensive massage. expensive 係 massage。咪好有意思嘅？你有咩想問佢啊？問下佢。How is the weather today？ 喂，嗱你嚟啦。呢個係幾好喎，幾聰明。紅色嗰陣同佢講。 Iris，咁下。Chinese restaurant。You asked Chinese restaurant. 哇哇，有埋地圖添啊！哇，好勁啊！正在搜尋。哦，佢可能有嗱，因為有 GPS built-in GPS 啦。哦。 OK，知道你嘅地圖啦。你揾 Chinese restaurant 係嘛 ？OK，就揾俾你咯。哦，即刻有啦。有啦。哦，呢間啊，不過唔好講啦嚇，喺附近啫喎。哇，好勁喎！真係，係咯我都未發現佢啲功能啊！真係後生仔，明日之星，好嘢，真係好嘢，好嘢。真係呢個。佢想要啲咩就同 Iris 講得㗎啦。嗯，佢好方便哇，啦。嗰句叫做咩話？啊咩點睛話？畫蛇點睛唔係唔係冇咁畫 sorry。龍點睛。係即係畫龍點睛啊！真係好嘢。OK，係咪勁啊？加斯貼。係。OK，其實仲有好多噶，慢慢講。我哋每個節目都會講一啲加斯貼，但係我今日一定咧就唔走得嘅咧，就係講講佢，因為佢 Android 系統固然之係好啦，係。但係加斯貼有啲特別嘅功能咧，係第啲 Android 冇嘅。嚇。特別 Imagine 做嘅。係啦，譬如 Imagine 你，佢已經 come with 一個係Microsoft Office compatible 嘅 Office 嘢㗎啦。哇！呢啲我公司秘密，哎呀撳咗出嚟添，唔好意思啊，收翻埋佢。打格仔先啊！所以話咧，除咗玩之外，仲做嘢㗎。OK，我老細見到。又出嚟，又出嚟，唉，唔緊要，你攞走佢，過嚟。OK 嗱 ，Imagine 我而家譬如做緊嘢啊 ，OK， 打緊嘢，突然間哇，有啲碌屎要記啊咁樣啦，咁咧唔使話翻出 menu， 係，因為咧特別係加斯 tab 一撳嘅就已經標咗一啲 mini app 俾我㗎啦。啊 OK， 好方便。我哋加筆錄備忘啊咁樣喎，計數嗱，機。即刻計數機啊，啊，係啊。但係呢個後邊呢個 app 唔會走嘅，係。呢啲係 mini app 嚟㗎嘛。係。上翻嚟聽音樂，哦。突然間整翻首歌嚟聽下。啲 shortcut 喺晒度啦。呢啲 shortcut 係呢啲特別嘅 shortcut 嚟嘅。 common 嗰啲係啦，成日都會用到嘅。咁跟住世界時鐘啊，不過揀筆字嘅。係咯，唔得，我要搞一搞佢。你選嘅時候可以教嘅選佢應該有得教嘅。而家 OK， 日曆啊，係做得好 handy 嘅。喂，突然之間有啲嘢要記喎。即刻攞個 notes 嚟記下先。係啦。考。唔係呢個考啊，呢個考試嘅考。唔好意思啊。指字，唉，真係。就係炒得佢，炒得佢，炒得佢，炒得佢。啊，幾得意喎！炒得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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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炒得佢。粉筆字抹咗佢，抹咗佢。 OK，哦，紙係嘛？誒，撳翻過嚟。紙。OK。啊，又幾趣致喎，專登嘅原來佢。 OK。啊，好嘢，好正啊。好有嘢。 OK。喂，仲有一個嘢要玩，我聽講。啊，係啊，因為上一次播完之後咧，好多人問你。我有個 friend special request，係。就係呢一個功能啦。講嘢好啦。請説話。即係佢可以應你個講嘅話。嗱，聽説話。要字正腔圓啲嘅做嘢要。
請説話。等我嚟啊。你嚟啊，考哥，係掠晒你啊！我而家唔使驚。請説話。信我啊！咦？唔係呢啲唔係咁 common 嘅 term 啊，哦，但係佢咧有一個好特別嘅 term 呢度。係啦，佢就話俾個終極測試佢，就要中西合璧。佢話咧佢係代表佢嘅一群人。係係啦，呢、個 term 就係而家成日講嘅，就係、有英有中，N 無人士，試下得唔得先？你嚟啊，考哥。 N 無人士。N 無人士有喎。哇！亞明 N 無人士，N 無人士，即刻彈出嚟啦，有得解釋嘅喎。N 無人士即係所有解釋嘅嘢喺度啦。冇錯啦，哇！好犀利喎。中英兼備。其實我發覺佢咧，係因為我諗 N 無人士早半年咧都冇呢、個呢冇呢個個 terms 嘅冇呢個 terms 嘅啊嚇，但係而家有咗之後咧，因為佢係 Google 啊嘛，啊，所以佢嗰即係搜尋嗰個搜尋嗰個功能咧，同埋佢哋俾啲已經資料庫咧已經資料度預設咗 update 咗。係啊，好。所以真係好犀利。咁啊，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嚇！我哋店長咧就介紹咗幾單好嘢俾我哋啦，特別價錢啦。